好，我後少少先。睇頭。好嚟得。嗱，身邊有一個好大嘅 Mario 家族啊，其實點解有呢個概念嘅？一齊玩紅白機，係我哋啲回憶嚟㗎嘛。係。你有冇打過啊？有。打下啦，friend 大啦。咁當時點樣一齊組隊參加呢個比賽？咁多人一齊支持嘅？我哋咧其實已經係第2次玩呢個飛行大賽啦，上次係玩打麻雀。係。咁啊，早2年都有玩嗰個衝內欄就踩馬飛啫，啲男邊今次就打機，就係一齊玩嘅嘢嚟㗎，所以就 call 晒啲 friend 一齊玩。